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有少少韓國風味嘅泡菜吞拿魚包。材料分別有高筋麵粉、滷麵、酵母、鹽、糖、蛋液、泡菜汁、菜油同埋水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泡菜啦，同埋吞拿魚嘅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呢，處理咗啲泡菜先。咁泡菜你一啱買翻嚟呢，通常呢，佢個底嗰度都會呢有啲泡菜汁喺度嘅。咁因為我哋唔想個麵包呢個面太濕啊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將啲泡菜汁揸咗佢出嚟先。咁如果呢，你買翻嚟個泡菜冇乜汁嘅話呢，咁唔緊要嘅。咁你加翻相當份量嘅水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處理完啲泡菜汁之後呢，就到啲泡菜啦。咁我哋可以用把鉸剪輕輕咁樣剪碎佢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食大大嚿嘅泡菜呢，咁你唔剪呢都冇所謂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就到整個麵團啦。首先呢，就將啲酵母啦、糖同埋鹽放晒落去個高筋麵粉嗰度攪勻佢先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入埋雞蛋啦、泡菜汁同埋水啦。咁因為呢，我哋加入咗泡菜汁啦，所以個麵包呢係會比較紅色啲啦，同埋嗰個泡菜味呢更加濃啲嘅。咁如果你冇泡菜汁，你用水去代替嘅話呢，咁個麵包底呢就會比較白淨啲啦。咁以上嘅材料混合咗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加入埋滷麵啦。咁滷麵呢，你加唔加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如果你想加但係又唔知點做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參考右上角嗰個連結去睇下點樣製作滷麵。咁點解呢？我會加入滷麵呢？因為我自己覺得呢，加入咗滷麵嘅麵包呢，整出嚟呢，佢係會比較煙韌有口感嘅。所以如果我有滷麵嘅話呢，咁我好多時候呢都會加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最後呢，加入埋菜油入去，搓勻佢就可以啦。麵團搓到光滑起筋之後，就可以將佢滾完，進行第一次嘅發酵。咁我哋可以利用發酵嘅時間呢，處理下啲吞拿魚先。咁我哋呢，將啲吞拿魚放入去個碗入邊整碎佢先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埋泡菜撈勻佢啦。咁如果你係唔怕辣嘅話呢，你可以加入2隻青楊椒吊下味啊，個味道喺度好香噶。咁跟住仲有少少嘅黑胡椒碎啦，同埋2湯匙嘅沙律醬嘅。咁
咁調味嗰啲嘢呢，好個人口味嘅啫。咁如果你覺得有咩味道唔夠呢，你自己再加落去就得㗎啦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呢，個麵包呢亦都發酵完畢啦。咁我哋將佢拎返出嚟個工作台度先，然後呢，就輕輕拍打一下佢進行排氣。將個麵團分割成為8份，然之後將佢滾完。滾完後呢，就可以用張保鮮紙或者濕布冚住佢，靜止15分鐘作為鬆弛。咁依家呢，就到最後造型嘅部分啦。咁我哋拎返個麵團出嚟先，將佢壓扁佢，壓成一個圓形，好似披薩形狀咁樣，然後將佢放上去烤盤上邊。喺個麵團上邊吉啲細窿仔，咁其實咁樣呢係為咗唔想嗰個麵團呢喺焗嗰時候呢漲得太勁啊，因為我哋上邊呢會放啲餡料上去㗎。咁完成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嘅泡菜吞拿魚呢放上個面度啦。咁依家呢，就可以進行第2次嘅發酵啦。第2次發酵完畢啦。咁喺臨入爐之前呢，我哋可以喺個麵團上面擠上一啲嘅沙律醬。然後呢，再灑上一啲嘅芝士碎，咁啲芝士碎你用咩芝士都冇所謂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係用咗車達芝士同埋 mozzarella 嘅。放入已經預熱咗170度嘅焗爐入邊焗13分鐘。13分鐘過後呢，呢個麵包就完成咗啦。呢個麵包可以話呢係我今年為止呢做過最滿意嘅一個麵包啊！想知有幾好食呢？咁大家就一定要試下啦。咁個詳細食譜呢已經寫咗喺描述欄嗰度噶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今次嘅分享啦。咁大家記住要讚好啦、訂閱啦同埋 share 啦，下次再見。